我有個朋友咧喺深圳咧，想揾啲舊版，有冇舊版㗎？你度係舊版，個舊版咧啲材料正，咁或者你聯絡佢，好唔好啊？唔該你嚇，唔該唔該。最後一張。我派晒啦，派件一張。我朋友喺深圳咧，佢想揾啲舊版啊。你或者抄低個電話或者傳真啊咁樣聯絡佢哋啊。佢想買呢啲咁嘅版啊。你抄低佢啊，好嘛？有冇卡片啊？你度？冇卡片啊？咁唔緊要啦，我佢落嚟嘅時候，係咗啦，佢攞到啦。另外咧係落嚟，我叫佢唔緊要。嗰個叫做咩？戴眼鏡嗰個攞過嚟放埋，收500蚊啊。唔該你嚇。好啦，謝謝你감사합니다。係咪攞咗你啦？係入邊我啦嘛。唔係俾咗你啦，係你買咗咯。我買啦，係之前擺我嗰邊。嚇？我買啦，係之前擺嗰邊。之前係冇。咁你嗰粒係喺邊度攞？喺佢攞。唔係我嗰邊攞，喺呢邊攞啦嘛。係呢兩個眼應該係收咗咗，之前係冇做啦，賣晒。你嗰粒腰，你之前有粒腰落喎。係我之前有粒，我近日賣咗。唔係你嗰尋日。係俾我啦，係俾我啦，係咯。咁即係即係有兩粒腰嘛呢度。如果你近日咪攞到一粒俾佢買。我唔係咯。係兩粒嘛。佢尋日嗰粒喺邊度啊？我嗰粒佢就冇賣咗啊嘛，你佢30鋪就冇賣咗，我就琴日攞咗嗰粒俾佢啊嘛。係啊，佢話冇喎。琴日攞咗粒俾佢啊嘛。琴日賣咗嘛？係你賣咗一粒嘛？係琴日賣咯。係你攞咗粒俾佢睇。你話冇賣？琴日有賣，琴日賣嘅。攞俾佢睇咩？琴日朝早賣啊我都。兩粒冇錯咯，你影咩？我影你啲版啊！我有朋友深圳嗰度咧。你出聲啊嘛！你影我見到你都未話我，咁我就唔知道啊嘛。攞到咁大嚿啊！對唔住啊！冇攞到真係。係啊！佢都記得。我話之前我講咩之前啊？都話呢樣我攞到粒腰俾你啦。係攞啦！而家就有。頭先啲話啊嘛，頭先我做粒我話唔到。我話你哋講其實話對客啊，咁樣你對我你都咁樣樣喎。